每日早上睇住咁正嘅光景醒下神，夜晚又可以落嚟散下步、吹下風，呢種生活氛圍感超級舒服啊！咁對比翻我哋香港嘅擠迫環境話，呢種先叫享受人生。Hello， 歡迎收睇樂陶居頻道，我係主持人 Coir 啊！咁今日 Coir 咧帶大家嚟到我哋中山母親河旗江河邊上嘅頭牌江景屋苑香檳水岸啦，而且嘅話佢呢度最大嘅賣點就係我哋一個江景單位啦，而且仲係我哋一個現樓發售，即買即辦證，即刻就可以拎包入住啦。咁同時嘅話，對住我哋旗江河邊呢邊，仲係我哋一個濱江公園啊。夜晚就可以落嚟呢度散下步，朝頭早嘅話仲可以沿住我哋嘅跑步喺呢度跑下步啦。咁同時我哋嘅生態環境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大家都有睇翻我身後嘅一個環境啦，非常之多白鷺喺呢度飛嚟飛去啊。咁證明嘅話，佢呢度嘅生態環境真係非常之唔錯啦。咁事不宜遲，即刻去邊去睇翻我哋嘅產品。而家添加屏幕前方嘅 QR Code， 透過我哋成交更有價值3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超級福利，幫你慳翻一大筆入伙成本，仲有港人專屬收樓售後服務，價值3980蚊，由現樓物業交收到入住前後嘅問題，都有專人協助你處理。想了解中山珠海上盤，快啲掃描屏幕前方嘅 QR Code 或者添加電話號碼聯絡我啦。OK， 咁而家嚟翻我哋4棟29樓嘅示範單位啦。咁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我哋電梯嘅一個空間啦，咁佢做到咗2梯4房，咁 Coir 身後嘅咧就係我哋01同埋04戶型嘅111方嘅單位啦。咁而家嘅話帶大家嚟睇翻我哋一個103方嘅單位啊。咁我哋4棟嘅單位咧係作為一個無坯交付俾到業主嘅，所以嘅話佢一個可改動性咧都係非常之強噶。咁先嚟帶大家睇翻我哋發展商嘅一個展示空間啦。咁入到嚟嘅話，首先就係我哋一個過渡玄關位啦。咁呢一個空間嘅話可以做翻我哋一 set 到頂嘅鞋櫃啊，咁我哋嘅儲物空間咧就會非常之多啦。咁而且呢一個戶型入到嚟嘅話，都係非常之震驚到我嘅。咁睇翻我哋嘅第一間房啦，每一間房其實都係可以睇到我哋一個旗江河景觀嘅。咁睇翻出去嘅話，都係一覽無遺啦。而且嘅話，我哋而家身處嘅係29樓啦。咁現時嘅話，佢4樓打上咧都可以睇到我哋一個江景單位，而且嘅話佢嘅一個通透性都係非常之高嘅。咁肉眼可以睇到嘅咧，我哋嘅一個商圈就有我哋嘅利和商圈啦，包括我哋嘅大順新都會啦。咁喺我哋項目出發過去嘅話，打車都係5到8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噶啦。咁到我哋而家我哋項目樓下嘅話，都有現成嘅街鋪喺度運營緊嘅。咁先嚟睇翻我哋一個餐廳同埋廚房嘅空間啦。咁呢一個餐廳同廚房咧係非常之中意啊！即係對於一啲我哋香港街坊中意煮飯嘅人嚟講嘅話，佢嚟睇房嘅話，第一時間咧就係先睇翻我哋嘅廚房夠唔夠大啦。咁呢一個廚房嘅話，103方做到咁大嘅一個廚房，我覺得係非常之 OK 嘅。而且佢仲係一個名廚嘅設計，咁佢一個窗嘅話都係做得非常之大啦。咁呢度嘅話仲連接翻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嘅空間啦。咁呢一個生活露台咧，佢睇翻出去嘅景觀都好正喎。咁都係睇住我哋一個旗江河啦。咁我哋項目睇翻出去嘅話，已經係冇我哋嘅一個新地去再起其他住宅，所以嘅話我哋兩岸嘅景觀都係非常之完美嘅。咁呢一度啊，後期可以做翻我哋一個曬衫嘅區域啦，做翻我哋嘅洗衣機同埋乾衣機喺呢一個空間嘅。咁我哋連接翻我哋嘅第2間客房啦。咁延伸翻到嚟嘅話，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空間，餐廳嘅話發展商係擺咗一張6人嘅長台啦。咁其實呢一個空間嘅話，可以擺翻我哋嘅大圓台，容納到10到11個人，唔係10到12個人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如果係對於我哋一啲中意做翻我哋一個中西式廚房喺呢一個空間，再加翻我哋一個中島台都係完全 OK 嘅，因為佢整體嘅一個空間係非常之大，而且又係作為我哋一個無坯去交付喎。咁我哋嘅一個可改動性咧都係非常之高啊。咁例如
好似發展商喺呢一邊做翻我哋一 set 嘅餐邊櫃展示櫃喺呢度擺放我哋一啲工藝品啦，以及我哋一啲擺放我哋嘅咖啡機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嚟翻呢一邊嘅話，仲可以做翻我哋大概去到咗1.2米左右嘅一個長度嘅一個擺放我哋嘅酒杯嘅置物架啦，都係可以噶。咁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客廳嘅區域啦，3.8米嘅一個開間。非常之正啊！103方，其實我睇咗好多屋苑，佢未必可以做到3.8米嘅一個開間啦，因為通常我好多都係3.2米到3.5米嘅。咁連接翻住我哋一個主露台嘅空間，咁發展商咧係將佢做咗一個封窗嘅設計啦。咁睇翻出去嘅景觀，可以話係現時我哋主城區嘅話，想睇江景單位現樓發售嘅話，係極之少嘅一個單位嚟嘅，亦都係非常之稀缺啦。咁再講翻佢一個均價嘅話，即係去翻我哋一個高樓層嚟講，4棟嘅高樓層，佢一個均價係14,000到16,000就可以擁有咁靚嘅一個景觀啦。咁對於好多我哋有啲香港街坊追求我哋一個江景單位嘅話，呢度真係非常之適合你哋過嚟實地考察一下啦。咁你睇翻我哋一個第二間房啦，第二間房就係我所講嘅連接翻我哋一個副露，即係生活露台嘅空間啦。咁喺呢度啊，同樣係可以做到我哋1.5米嘅床，做到3邊落床之餘嘅話，佢過渡位都係非常之大嘅，亦都可以擺放我哋嘅 king size 嘅床都係冇問題啊。而且嘅話喺我而家身處呢一個空間嘅話，佢係全贈送俾到業主嘅，係唔計入面積入邊嘅。咁再嚟睇翻呢個位置啦，就係我哋書台呢個空間，佢呢度嘅話仲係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嵌入式嘅衣櫃啊，係完全唔會影響到我哋成個睡眠區域，所以佢嘅一個實用性咧係非常之高嘅。咁佢整體成個屋嘅格局嚟講嘅話，佢嘅實用性係可以去到90%嘅。咁而家身處嘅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廁嘅空間啦。咁同樣都係做到咗乾濕分離嘅，咁企缸位呢度啊都係相當之大嘅。呢度呢一個空間佢係做咗一個正方形嘅企缸位啦。咁後期嘅話都唔會話擔心我哋一個企缸位太細啦，或者係體型會大啲嘅話，可能會考慮到我哋轉身轉唔轉得到啊。咁而家延伸翻到嚟嘅話就係我哋主人房空間啦。入到嚟嘅話呢個空間仲係我哋一個嵌入式嘅衣櫃位，佢可以做嘅衣櫃位超多啊！即係喺我哋市面上嘅話真係好少見。先嚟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兼備住我哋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嘅空間啦。咁呢一個空間嘅話，兩邊都可以做翻我哋一 set 嘅衣櫃位啦。咁喺呢度嘅話，仲可以做翻我哋一 set 嘅擺放首飾啦、包包啦等等嘅，同埋我哋一啲手錶嘅位置啦。咁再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空間。我覺得佢呢個空間嘅話，係完全可以做到我哋一個大 size 嘅星盤嘅洗手台啦，同時嘅話呢度仲可以做翻我哋一個馬桶嘅位置啦。咁呢度嘅話，除咗有我哋嘅企缸位之餘，仲可以做翻我哋一個細 size 嘅一個浴缸位啊！一邊浸住浴缸，一邊就可以睇住我哋一個奇江河嘅景觀，以及我哋遠處嘅一啲五桂山嘅山脈啦。咁其實我哋項目嘅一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有大嘅優勢啊！咁佢嘅屬於我哋一個石岐嘅交匯處啦，咁連接翻我哋一個西區啦，以及我哋沙溪啦，以及我哋嘅南區嘅位置啊，所以話我哋嘅周邊一個生態環境以及我哋一個生活配套都係非常之完善嘅。咁現時嘅話，我哋嘅一個睡眠區域咧係可以擺放我哋一個 king size 嘅床嘅位置啦。咁包括我哋呢一個空間嘅話，都係全贈送俾到業主嘅，而且嘅話佢個發展商係已經將我哋一個飄台位咧剝咗去交付俾到業主啊。咁每日拉開窗簾就可以睇到我哋一個咁正嘅景觀，每日瞓醒嘅心情都係非常之愉悅嘅。咁同大家講翻我哋呢一套單位嘅總價 total 嘅話，咁我計翻俾大家睇下先啊。咁以我哋一個14000嘅單位嚟講嘅話，我哋103方 total 乘以14000，咁我哋 total 係144萬左右啦。咁如果你話想你揾翻 Coir 帶你實地嚟考察，如果睇啱呢個單位嘅話，Coir會幫你爭取最大嘅優惠啦。咁同時嘅話，揾我哋公司買樓啊，仲可以贈送翻你一個價值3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同埋我哋一個價值3980蚊嘅豪華收樓服務一條龍俾到你嘅。接落嚟帶大家去睇翻我哋119方嘅大單位。好啦，咁而家嚟到咗我哋移動嘅一單元啦。咁佢作為一個小高層嘅設計，可以直接
望到我哋一個一線光景嘅單位啦，佢做到咗一梯兩房嘅設計啊，單我哋嘅主露台咧都去到咗4米嘅一個寬度啊。咁首先嘅話，入門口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玄關位啦。咁喺我右手邊呢一側嘅話，可以做翻一 set 到頂嘅鞋櫃以及我哋一個置物架嘅。咁先嚟睇翻我哋嘅第一間房先啦。咁呢個戶型咧同我哋以往睇嘅戶型咧有好大嘅一個差別啊。咁先嚟睇翻我哋第一間客房啦。咁呢一間客房嘅話，可以作為我哋一個平時有朋友過嚟招呼朋友嘅話，可以選擇呢間房作為我哋嘅客房。我可以做到1.5米嘅床之餘嘅話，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啦。咁其實我哋成個屋苑嘅一個樓間佢唔係話算好啦，因為佢一個容積率咧係去到咗5.38%啦。咁最主要嘅話，佢園林都係非常之細嘅。咁主要嘅一個活動空間嘅話，都係喺我哋樓下對面嘅一個濱江公園啦。咁我哋呢一間房嘅話，仲可以做翻一 set 我哋到頂嘅衣櫃嘅空間啊。咁其實呢間房嘅話都唔算細嘅，只不過係佢一個通透性嘅話都係做得比較好啦，唔算話好差嗰種。呢間房咧就睇唔到我哋一個光景啦。咁再嚟睇翻就係我哋客廁空間啦。客廁嘅空間都係非常之細啊。咁做翻咗一個鑽石型嘅企缸位，都係做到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咁睇翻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廚房呢個空間啦。廚房嘅話做咗一個長嘅 L 型廚房啦，咁呢邊咧就係擺放我哋一個煮食爐嘅位置啦。咁呢一個單位嘅話，後期都係一個毛坯交付俾到業主嘅。咁我哋一個可改動性咧都係高嘅，咁就睇翻自己要點樣去 design 翻呢個戶型啦。咁再睇翻我哋工作台空間都係預留得比較多嘅，咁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雙星盤嘅設計啦。咁我哋廚房延伸翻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嘅空間啦。開唔到攝影師可以拍一拍。我哋呢個露台話可以作為我哋後期嘅一個家政間處理啦。咁擺放翻我哋嘅洗衣機同埋我哋一個乾衣機嘅空間啦。因為我哋主露台嘅話睇住我哋一個光景單位，咁大家肯定會考慮到後期一個風窗嘅問題啊。咁再嚟睇翻我右手邊呢一 part 啦。咁呢度嘅話可以做翻我哋一 set 嘅置物架，擺放我哋一啲展示工藝品嘅位置啦。咁擺放我哋一啲靚酒嘅空間都係冇問題嘅。咁同時話呢一個空間咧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例如好似我哋呢啲開放式嘅一個展示啦，就唔需要話再加翻我哋嘅門啦。咁延伸翻到嚟嘅話就係我哋餐廳嘅區域。咁同樣呢個餐廳嘅話可以擺翻張我哋嘅長嘅台之餘嘅話，亦都可以擺放我哋嘅大圓台啦。咁可以容納到10到12個人係冇問題嘅，因為佢係做到咗我哋一個傳統嘅樹廳設計啦。單我哋客廳呢個開間嘅話，都係去到咗4.1米嘅開間啦，即係平時約埋班 friend 10零20個人過嚟開 party 係完全冇問題嘅。咁最正嘅話都係我哋一個光景嘅位置啦。咁係喺呢個區域嘅話，發展商將佢封咗窗之後話做咗一個係我哋茶室嘅空間啦。而且嘅話，我哋呢個位置咧，平時佢下邊仲係我哋一個龍舟嘅基地嚟㗎。咁平時即係我哋早排龍舟端午節嗰陣咧，仲有我哋一個龍舟嘅比賽啦。咁喺我哋屋企嘅話，就可以睇住大家喺度爬龍舟啦。咁跟住嘅話，佢呢一個景觀嚟講嘅話，係可以話係我哋一個永久性嘅 view 嚟㗎啦。平時嘅話可以見到好多白鷺喺呢度飛嚟飛去㗎。咁我哋一個生態環境嘅話，都係冇得頂㗎啦。咁呢一個空間嘅區域嘅話，有一半面積係贈送俾到業主啦。咁我哋後期可以喺呢邊做翻一個書架，擺放我哋一個書本啦，或者係作為我哋一個咖啡機嘅區域。平時喺呢度朝頭早沖杯咖啡，一邊喺度嘆下咖啡，睇住我哋一個咁正嘅光景，都係非常之愉悅嘅。好啦，咁接落嚟嘅話，再嚟睇翻我哋另外嘅2間房啦。咁睇翻我哋嘅第二間房啦。呢一間房嘅空間咧，係一個半贈送嘅空間嚟嘅。咁可以講話，其實佢有啲欠缺性比較差嘅就係我哋一個採光嘅問題啦。因為呢度嘅話係對住我哋隔離嗰邊嘅單位啦，所以嘅話係冇乜採光嘅。咁佢整體一個房嚟講嘅話，空間都係比較大嘅。因為佢呢邊咧係我哋一個嵌入式嘅衣櫃位嚟嘅，都係比較大，做到去到60公分左右嘅一個衣櫃空間啦。咁後期都可以作為我哋一個兒童房嘅設計啦。咁延伸翻到嚟嘅話就係我哋主人房啦。主人房入到嚟嘅話，首先係我哋嘅洗手間嘅空間啦，咁佢都係做到咗乾濕分離嘅。當然呢一個嘅話係會比我哋客廁係要大好多啦。咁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睡眠區域以及我哋擺放衣櫃嘅空間啦。咁我哋衣櫃咧
係直接做唔到上邊係唔直接做到頂啊，咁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大概有成2米嘅一個長度嘅一個衣櫃啦。咁我哋睡眠區域嘅話，亦都係可以擺放翻我哋一個 king size 嘅床，做到3邊落床啊。咁再嚟睇翻我哋飄台呢一個空間。我哋飄台呢一個空間嘅話，亦都可以業主參照翻我哋發展商嘅一個設計啦。咁平時喺呢度坐低嘅話，就可以欣賞到我哋出邊嘅咁靚嘅一個奇江河景啦。咁睇住啲白鷺飛嚟飛去，非常之舒服嗰種環境啦，即係已經。咁呢一個單位嘅總價 total 嚟講嘅話就會高翻少少啦，但係話講真句啦，如果係想買江景單位嘅話，其實 Coir 係非常之推薦大家睇翻我哋103方嘅單位，因為同樣嘅佢嘅一個大3房設計啦，咁我覺得性價比最高嘅咧，咁當然都係我哋一個103方嘅單位。如果屏幕前方嘅觀眾朋友對呢個項目感興趣嘅話，可以 contact 翻我屏幕上方嘅一個 QR code 揾 Coir 攞詳細嘅資料啦。咁接落嚟嘅話，我哋去翻銷售中心同大家講解翻我哋在售嘅面積。而家添加屏幕前方嘅 QR code， 透過我哋成交更有價值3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超級福利，幫你慳翻一大筆入伙成本，仲有港人專屬收樓售後服務，價值3,980蚊，由現樓物業交收到入住前後嘅問題，都有專人協助你處理。想了解中山珠海上盤，快啲掃描屏幕前方嘅 QR code 或者添加電話號碼聯絡我啦。OK， 咁而家嚟翻我哋銷售中心，同大家講解一下我哋項目嘅所在位置啦。咁我哋項目香檳水岸咧係位於我哋石岐區嘅成熟片區啦，咁包括我哋屋苑樓下嘅話就有我哋一個公交站啦，咁坐翻我哋嘅一個巴士咧，5到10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一個天虹廣場啦，兼備住我哋一個興中廣場啦，包括我哋南區嘅一個大信商圈啦，以及我哋嘅利和商圈嘅。咁對於我哋周邊嘅一個商業配套同埋我哋一個交通出行嘅話，都係非常之成熟嘅，而且嘅話好多香港街坊翻到嚟嘅話，基本上都係我哋一個打滴滴出行啦，咁我哋出行嘅話都係好方便嘅。咁同時嘅話，我哋屋苑樓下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江濱公園啦。咁再移步翻到嚟我哋項目嘅沙盤啦。咁我哋成個項目嘅話係有7棟樓而建嘅。咁現時賣緊嘅咧就係我哋一個2棟嘅單位，同埋我哋3棟以及我哋4棟嘅單位啦。咁佢嘅一個面積數嘅話係喺103方到136方都有嘅。咁現時嘅話，我哋4棟嘅單位咧係作為一個毛坯去交付俾到大家啦。咁可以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特價單位嘅圖片，可以睇到咁我哋一個4棟嘅特價單位嘅話 ，total 講緊都係104萬就可以攞低啦。咁佢一個單價咧係9500左右嘅一個單價啦。咁如果話想要翻我哋一個精裝修嘅情況下咧，亦都有我哋嘅一個特價房源啦。咁佢就係15000啦。咁再同大家講翻嘅就係因為我哋呢個項目嘅話，主打就係我哋一個江景單位啦。咁可以睇到頭先 Coir 已經帶大家喺我哋嘅示範單位睇出去嘅119方啦。咁睇翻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個奇江河嘅江景啦。咁樓層越高嘅話，佢價錢就會貴翻少少啦。咁佢整體嘅一個均價咧就係14000到16000嘅一個區間嘅。咁屏幕前方嘅觀眾朋友，如果對呢度嘅單位感興趣嘅話，快啲 contact 翻我上邊嘅 QR code 揾翻 Coir 攞詳細嘅資料啦。咁如果係打算過嚟大灣區退休嘅，亦都係想考慮到我哋一個江景單位嘅話，真係好適合你哋過嚟呢度實地考察一下啦。咁同時嘅話，我哋公司每個禮拜6日都會有睇樓團喺香港出發，亦都可以安排專車接送你過嚟實地考察㗎。下期見。
拜。